學好管理。主持袁浩謙。育兒 RPG。好，休息翻嚟之後咧，繼續同 Bianca 傾偈啊！咁啊，講緊小朋友課外活動嘅本身咁啊，講下咧就講下睇電視，我都覺得好值得探討下呢個問題。其實咧係咪應該俾小朋友睇電視咧？頭先就講緊啲比較細嘅小朋友就盡量都唔好啦，就算係都係15至20分鐘左右咧，就已經好足夠㗎啦。咁但係再大少少咧，可能真係可以透過電視入邊嘅媒體可以學到嘢，可能啲小學生啊咁樣，係咪可以俾佢哋睇下電視都 OK 㗎？即係如果有時間嘅話啦，仲我諗電視係要分啲咩電視咯，即係我諗即係電視我哋係已經囊括咗電視劇啊，即係一啲新聞啊、電影啊各樣嘢啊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小朋友都係要即係家長要揀翻啲適合佢哋年紀嘅，譬如電影啊或者卡通俾佢哋睇，會適合過俾電視劇佢哋睇咯。OK， 即係唔好俾嗰啲電視劇佢睇啦，咁就盡量都係睇翻一啲適合佢嘅卡通。係卡通都有分年紀㗎，唔好即係嗰啲有啲好深嘅，即係大家都有啲成人卡通啊嗰啲，大人都未必睇得明嘅卡通，咁啊啱小朋友睇嘅卡通片。咁一啲紀錄片咧，即係可能影住啲獅子老虎喺度獵食啊嗰啲咁樣，有冇問題㗎？嗰啲都可以嘅，不過依度都有個前提，就係其實小朋友睇電視啊或者電影各樣嘢嘅時候，其實家長係需要同佢哋一齊去睇。即係無論如何都係長時間係 PG 家長指引嘅，應該係，即係唔係應該係即係自己睇就唔 OK 嘅。其實唔係咁好咯，因為如果你同個小朋友一齊睇嘅時候，第一你會知道佢睇咗啲咩啦，你可以同佢去討論翻啦，你會知道即係一路睇嘅有陣時有啲卡通片講嘅嘢都好似你咁講係有啲深噶嘛，有陣時甚至乎點樣分好人壞人啊嗰啲，其實對於小朋友嚟講都係一啲即係新嘅概念嚟噶嘛。咁喺呢啲情況，即係家長之後就如果同佢一齊睇，咪會可以同佢即係傾翻咯。係啦，咁小朋友如果家長喺隔離咧，其實佢哋都要有好多問題嘅。一路睇，就算睇卡通片都，佢會問你發生咩事啊，做啲咩啊？因為有啲故事嘅前後嗰陣時係唔清楚噶嘛。咁即係對於嗰個小朋友嚟講，佢一路睇，即係頭先講翻個互動性就會多啲啦。OK，即係唔係淨係即係都可以透過電視有互動性，咁但係如果家長喺側邊，咁就一齊去參與，即係同埋小朋友一齊去睇嗰套嘢。不過我相信都係嘅，即係如果你有去電影院睇嗰啲好出名嗰啲卡通片嗰啲電影咧，你就會發覺周圍嗰啲細路就不斷問點解嘅，跟住點啊？之前點解會咁嘅？嗰啲戲院就好嘈嘅，其實咁，所以佢哋係會問問題嘅，咁亦都需要答翻佢啦。同埋係咪有邊即係點解一定盡量佢叫佢唔好睇電視劇嗰啲？係咪因為對於佢哋嚟講太深啊？我諗未必係話故事情節深，而係咧，我諗電視劇入邊講嘅語言咧，始終都係有唔同啦，係咪？即係同有啲可能係我哋大人日常生活當中會講嘅。對於小朋友嚟講，有一啲即係英文叫做 slang， 中文係叫做即係有啲俚語咧、諺語啦，係或者有時有啲即係俗語啊，各樣嘢，其實小朋友就未必聽得明咯。即係佢聽得明你講嗰個 terms， 但係其實實質係代表啲咩意思咧？其實佢係唔知嘅，係啦。咁佢睇咗，其實我哋又唔知道佢知定唔知喎。咁跟住你會發現有時有啲小學咧，啲小朋友會用翻啲電視劇嗰啲字嚟，即係可能話啲同學仔噶嘛。但係其實你問佢哋，其實佢哋都真係未必知道點解咯。咁所以喺依度就未必係咁適合咯。OK， 即係盡量都唔好俾小朋友睇嗰啲電視劇啦，即係無論佢係神劇定還是係膠劇都好啦，係啦。咁就都唔好俾佢睇啦。咁啊睇翻適合佢哋年紀嘅嘢，紀錄片啊嗰啲都 OK 嘅喎。咁同埋有冇必要俾啲時間佢哋睇電視嘅咧？定還是其實唔需要專登㗎？其實我覺得都唔需要特登嘅，係啦。我覺得即係有啲小朋友佢係比較中意嘅，有啲又真係唔冇電視都 OK 嘅喎。係啦，我諗呢個亦都同屋企嘅習慣係有關係嘅，係啦。即係點解我咁問咧？其實因為我係電視精嚟嘅，因為我長時間都睇電視嘅。即係我講埋個秘密俾大家聽，我個女係識唱上一套電視劇嗰個主題曲嘅。我唔講邊套電視劇，唔講邊個主題曲啦，總之係上一套啦，係啦。咁啊，但係喺嗰啲時候咁啊，俾小朋友睇電視啦，又或者係用電腦咧，咁佢係點樣啊？用電腦，你意思係上網啊？上網啊，係啊。咁上網都而家即係網絡嘅世界係
都對小朋友嚟講係比較危險嘅，因為佢可以接觸到唔同嘅嘢啦，亦都有一啲叫做即係網上欺凌嘅嘢啦。咁所以我諗呢方面家長都真係要好小心咯。因為有啲我知道而家有啲好多學校啦做功課都要上網揾資料嘅。係啦，咁其實即係上網揾資料，我諗尤其是初小嗰啲階段呢，某程度上即係可能家長真係一定要同佢哋一定要參與多啲咯。唔好話初小啊，我女嚟緊9月讀 K1 啦。我前嗰排翻去佢嗰間學校度準備嗰啲課程買書嘅時候呢，係要買一個 app 㗎。係啦，咁就已經係即係要話喂你可以唔買嘅原生咁，但係咧我哋上堂咧就會用呢一個 app 咧同佢哋一齊做啲嘢嘅。咁如果你買咗咧，咁就可以喺屋企溫習嘅時候咧都幫到佢嘅。但係嗰個 app 一啲都唔平㗎，係啦，即係唔係嗰啲1個9.99嗰啲嚟嘅。咁但係即係其實呢個互聯網嘅世界其實都已經開始即係越嚟越普及，亦都。除咗話即係小學嘅小朋友已經會用之外，細個啲即係我頭先咁樣講，可能幼稚園都已經會用，咁所以家長嘅參與就好多啦。咁但係再講深一層咧，即係電腦對於小朋友嚟講，除咗上網之後就係打機㗎啦嘛。打機咧就真係驚佢即係上癮嘅啫，係啦。咁所以我諗都係即係由小要訓練翻嗰個小朋友接觸呢啲媒體嘅時候，佢識得有一個嗰個叫咩啊，即係。自控能力係啦，即係你要調教翻佢，即係每次幾多分鐘，即係由細個就開始訓練佢到差唔多時間嘅時候，佢識得自願地去即係熄機啊、熄電視啊諸如此類咁樣咯。咁佢大個咗咧就會好啲，即係佢都會有翻個自控能力咯。OK， 即係要細個咁樣去訓練㗎啦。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你點樣訓練你個仔去停唔睇電視咧？我咧就係我就用個 timer 係啦，即係用嗰啲計時器係啦，即係煮飯嗰啲係啦，即係蒸條魚要8分鐘撳嗰隻係啦。咁我就咧因為其實佢都差唔多3歲啦，佢都中意睇 video 嘅係啦，因為我屋企都有好多個電視蒸嘅，咁就係啦，即係我自己就普普通通，即係我啲細佬妹都好中意睇電視。咁我賴佢哋啦嚇，去遺傳咗佢哋。OK，電視蒸都有得遺傳，我唔信。咁我就會 set 個 timer，即係可能每次10分鐘。我一定最多我試過 set 即係可能15分鐘咁樣嘅啫，係啦。咁我就教佢話俾佢知依個係咩嚟嘅，每一次睇佢就撳嗰個掣咯。因為小朋友其實佢有得參與咧，佢就好投入噶啦。咁佢唔會覺得你用嗰樣嘢嚟限制佢，去當一個遊戲。咁我教佢撳嗱，你睇電視就撳呢個掣咯。咁一陣佢嘟嘟嘟嘅時候咧，你就要撳熄呢個，同埋就熄電視啦咁樣。咁最初嗰幾次我咪即係陪佢一齊去做咯。我提醒佢咯。咁而家響咯。咁你做啲咩啊？咁佢話佢熄電視，咁我咪等佢熄電視咯。咁未必次次得嘅，因為始終好好睇啊嘛，係咪啲 video？咁我就會俾10秒時間佢做一個緩衝嘅時間嘅。其實我俾每一個 instruction， 其實我都會俾5至10秒嘅緩衝時間佢嘅。因為其實我哋希望個小朋友自主地去即係 follow 我哋嘅 instruction 咯，就唔係你限制佢咯。OK， 咁啊自主地去。咁而家個成效係點樣㗎？都 OK 㗎，即係10次有我諗8次半至9次啦，係響佢就會自己識㗎啦。佢最多同我糾纏多一陣嘅啫，有時佢會問可唔可以俾我睇多一陣啊？我睇多陣咁樣。咁即係我就應該就通常最初嘅時候咧，即係當我訓練佢呢樣嘢嘅時候，就每一次1夠鐘我就話唔得㗎啦，係咯。咁而家佢大個咗少少，有陣時都會即係睇翻佢即係之前嘅表現咯。咁有陣時話就算睇多陣，可能都係30秒或者1分鐘，我又撳多1分鐘。咁2分鐘之後就完啦咁樣。咁我數10秒嘅時候，佢就知道係佢要熄機咯。OK， 呢個訓練方法都唔錯啊！等我翻屋企買個鐘先，咁晚放工嘅時候就去買個鐘訓練下我女睇，唔好睇咁多電視啦。好，節目時間差唔多，今日唔該晒 Bianca。好，唔該。學好管理。